好啊，今日咧去 camping，咁今日就拎咗個黑店聯成 Pretend 嘅 Light Walk 2人型入去開箱嘅。佢個網一擺出嚟咧，就2分鐘都冇咧就賣晒啦。咁啊，多謝牛魔 Plus 咧，今次咧就贊助我哋嘅嘢食啊。Follow 牛魔嘅 IG 同埋落單前展示我呢個專屬優惠碼，就可以免費拎到牛魔 Plus 嘅自家湯包啦。今日見到個台灣人開箱，呢個係啊，台灣唯一一粒。呢個應該係地墊，有貼紙，好正喎。呢張冇嘢嘅喎，有喎，白色嘅，白色嘅黑點，白色黑點。哇！開個新型就全部都係沙。而家 pack 好晒之後咧，係咁細嚿嘅啫，都 OK 嘅。個地墊就係有啲扣啦，有營釘同埋有杆啦，全部都係沙。全黑喎，黑咯，係好啲，係好啲。唔係俾你影張相，你話好彩搶到咁樣咯。影咗我 friend 啊，好彩搶到。我 friend 喺鬼咁大個，住啊！好晒啊！好浪費啊！係咪因為新開書嚟？幫佢肥下佢啦。好靚喎，營釘。佢個透氣位咧有個魔術貼，跟住就有個寫住 Pretend 嘅牌啦。咁佢一邊咧係一個大嘅圓形拱門，另外一邊咧就咁去一個揭開嘅門。咁咧兩邊就有個袋可以擠嘢啦，迎頭同迎尾。入邊呢度門咧可以咁樣開，跟住咧呢度兩邊有個扣可以扣住啦。咁出邊都好闊落嘅，可以夜晚擺到啲凳啊同台咧，擺到出外帳出邊嘅。黐晒沙，靜電太強啦！門側邊呢個勾咧，原來係勾落去外帳呢個位嘅，終於唔使俾太陽曬成，呢個係好遮光，同埋都通風 OK 嘅。好啊，今日嘅開箱就係咁多啦。哇，好多嘢食喎！食咩？邊爐牛魔，我特別嘉賓，我幫你試食啊！以下內容全部實話實說 ，OK？係啦，慢佢個，哇佢個豬骨湯 OK 嘅喎，原來頭以為係好稀嗰啲咯，跟住原來係哇真係豬骨湯嚟喎，靚喎，係可以飲，係啊，哇係好多嘢食嘅，哇，都有啲質素。有 feel 啊！我係一個好公平公正嘅食評家，陣間我就會品嚐下牛魔 Plus 佢外帶邊爐究竟有幾好食。喂，但係咧，身為一個食評家咧，唔可以講好食兩個字，要講其他嘢嘅。美味，好大字。係南瓜擺住先啦。哇 ，OK 喎，都多南瓜，每樣嘢都2/3啊嘛。咦係啊，咁應該3人餐。3人餐 OK。黑色嘅。面啊嘛 ，OK 喎，好易加入去喎。真係好鬆軟啊個感覺似 ，OK 啊！而家咁凍天，你食啲嘢咪真係，哇，好好食喎！係啊，好食。呢個味魚好食喎，真係好食喎，好食咯。甜甜地嘅喎。因為完啦，好大，好大個啦，手打。有冇睇過係咪手打咧？我睇啲節目介紹過咧，
個手打嘅丸類咧，你會見到佢裏面有氣泡嘅，因為佢咧用手擠啊嘛，咁啲空氣入咗去咧，佢唔係用啲機器扼死咗，所以咧佢會咁彈咯。佢吹㗎。高下立見啦，好食咧就唔準講好食嘅。點啊？咩感覺啊？有多啲牛會開心啲。係咯，我哋食肉獸嚟嘅。因為我哋呢度佢有5個人，所以應付唔到啊。其實3人餐嚟講，其實3個人嘅份量，我覺得係剛剛好。喂，其實抌啲飯落去煲有冇得諗咧？外賣咧就有個湯包嘅，咁大家咧只要輸入以下呢個曲嘅話咧，就會有呢個湯包送俾你嘅牛魔 pass，記得去係啦牛魔 pass 攞。